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段片就係我呢個 channel 第一段拍 vlog 嘅片啦。咁我個呢段片嘅名就係叫中一學生拍 vlog 的 EP1，即係第一段片啦。咁我哋今日會去邊度咧？我哋今日會去邊度？馬場咩馬場？嗰個叫咩公園啊？彭福公園。我哋今日會去嘅就係彭福公園，就係沙田馬場嗰度。咁我哋而家就揸車去先啦，今日真係好遠。咁我哋去到就再影俾大家睇。再見。好啦，各位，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呢個彭福公園啦。嗱，大家望下，呢個就係彭福公園啦。呢度咧係一個馬場嚟嘅，平時你哋喺電視見到嗰啲跑馬都喺呢度跑嘅。呢個係沙田嘅一個馬場啦。咁彭福公園個招牌咧，唔知你哋見唔見到啦？就喺嗰度啦。而家呢一個就係個招牌。我而家就係咯，我哋喺天水圍揸車出嚟，經歷咗個半鐘，就到咗呢度啦。今日真係好熱，又曬又熱，同琴日一樣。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呢個標誌。真係好熱啊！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嚟，但我都唔知點樣行入去。有人帶路咯，不過有人喺度返工。睇你個標誌啦，見到彭福公園啲寫字，見唔見到？我哋而家行入去，就係喺呢度行入去。我都唔知，原來係冇人知嘅。我點睇都唔覺得呢度係似一個公園。睇呢度就係嗰個草地咯。而家我哋好似睇嚟要搭啲步。呢架 lift 幾多咗一個人差唔多。呢位仁兄就喺呢度工作緊。我係小通車。係咪真要兜路？Oh no！ 哇，真係唔知點行呢度。小馬啦，如果有小馬睇都好得意。唔知你哋有冇嚟過？唔知你哋有冇嚟過呢度？因為我係一定未嚟過啦，因為我係住喺天水圍，咁我就好少出嚟咁遠嘅地方。只不過今日咁啱屋企人你要嚟附近去做啲嘢，咁就可以出到嚟去影今日嘅 vlog 咯。咁我之後都會每一日去定期更新一啲 vlog 嘅，就係得閒啊，可能一個禮拜出幾條啊，即係近排放暑假啦嘛。返學日子就會少啲可以拍到呢啲咯。放暑假就通常可以去影到，好似今日咁下去下啲公園啊，或者去下旅行啊，去下唔同嘅景點咁樣可以去影俾大家睇咯。係咯，咁我哋應該準備要行上去，但係可能同返學日子就影唔到咁多，返學比較忙。可能返學日子都要星期六日先可以影到，係唔知會唔會見到小馬咧？佢呢度寫住有個小馬大本營，我而家行咗上去先，呢度係有工程做緊。噴泉。哇！招牌啊！其實呢個都幾靚，都綠色嘅天。哇！呢個
係咩？哇，好涼啊！睇嘢飲？睇咩飲啊？你要買嘢咩？飲品同埋，哇！呢個係咪就係平時跑馬嗰度啊？係啊。喂，我親身到咗呢度喎，估唔到一日都可以嚟到呢度。前面有個即係有小馬大本營喎，喂，有冇見到？其實我見過啲小學都係可以嚟嘅，但係我小學係冇啊，我小學係未嚟過，中學都未。係新鮮茶啦，新鮮茶啊？嗯你又有啊？嗯，蘋果定檸檬啊？我飲蘋果呢個。因為今日幾熱，我哋出咗嚟一陣已經熱到咁。咁我哋而家就休息一陣先，到時候可能入到去馬嗰啲地方先再影啦。好，陣間再見，拜拜。OK，我又翻嚟啦，但係咧好可惜，原來佢呢個係要 book 㗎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係暫時入唔到去住啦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嚟到呢個草地同埋真係見證平時啲馬跑嗰個地方咧，係都幾值得嘅。有時啊，我試下嚟緊，大家望下，就呢個，即係就平時啲馬跑嘅。我覺得都係幾值得嘅，方便到。嗰陣係覺得鹹。咁我哋呢段片就係差唔多到呢度啦，因為都冇乜嘢睇，今日又凍一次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我分唔少，係啊。